又返到嚟我大眾點評4.4分以上嘅系列啊！之前去食天一天婦羅嘅時候，當時就係因為喺小紅書見到呢一間新開，所以先至想食天婦羅。今日終於試到真正嗰間天婦羅。講下呢間嘢個 background 先，其實佢係肉肉大米同集團嘅餐廳嚟嘅。小紅書、抖音鋪天蓋地咁樣宣傳，同埋講話喺上海係一間大排隊嘅店。喺深圳萬象城又話排晒隊咁，冇得唔試啦。因為咧唔係成日食天婦羅，所以盡量都想試多啲。一嚟俾個湯同埋個飯先啦，同肉肉大米好似。咦，佢呢個天婦羅汁係同天一天婦羅唔同，佢係俾嗰啲真係出面食omakase啊高檔日本料理嗰隻天婦羅汁，不過睇落就濃啲。呢度似曾相識啦，都係會有少少介紹教你點食。睇下個湯入邊有咩先，啲配料同去肉肉大米食係差唔多嘅。印象中肉肉大米呢個湯係幾好飲啊！即係如果以任添嚟講，呢度有唔同嘅醬汁啦，同肉肉大米一樣，俾你去配搭，個風格都係好似嘅。講真，如果天婦羅真係好食呢，都未必想試咁多醬汁，始終都係食食材嘅鮮味啊嘛，同食漢堡扒係好唔同。啱啱唔記得講個湯。一模一樣，但係竟然係唔好飲嘅。有得食啦，睇下食物有冇好啲。遠望呢，其實以呢個價位嚟講，算係唔錯。不過唔係話特別驚喜啊，幾鍾意呢個設計啊，佢有保溫嘅功效。好啦，大家一齊睇下。我覺得有啲尷尬啊，個賣相。覺唔覺得有啲似薯片啊？乾真真咁樣。其實呢係要好薄嘅麵衣，同埋要好似蒸焗咁樣嘅效果先好味。食落去呢，就係好普通嘅 food court 好少少嘅級數，但係冇乜食材味。仲要個衣係成個殼咁，好奇怪。哇！呢個係成場最難食嘅嘢。首先佢個衣呢係粉好厚啦，但係冇蝦個咁脆。蝦嗰個直情脆得有少少似翻炸嗰種，好過分。第二樣嘢就係佢冇天婦羅嗰個麵衣嗰個口感同埋香氣。第三，嗰個西蘭花個軟爛程度呢，同嗰個軟賴賴嘅衣，仲要係唔香唔好味，口感好差，軟爛爛，同嗰個西蘭花一模一樣。我唔知自己食緊啲乜嘢。試一下，看看那個雞蛋。呢粒雞蛋已經係所有入邊算好食嘅食物。可能因為嗰個衣呢唔係好上到去，食唔到嗰個難食嘅口感。對啊，然後它就是拌飯的，你要淋那個汁，一定要淋那個汁，然後拌。我當時好天真，以為撈埋個汁其實會好味少少。蟹棒其實就係大蟹柳，跟住入邊呢有啲調味水咁咯，就好似你食杯麵嘅嗰啲味道。其實我覺得呢間嘢好尷尬嘅，佢呢想營造呢食高檔天婦羅嗰個風格，就係你可以單點啲汁去食，但係佢個水準又唔夠啦。咁但係如果你講話香味，即係真係好味嗰種香味，佢又做唔到天當嗰種野味。就算你將佢擺翻晒上個飯度食咧，都係唔好食嘅。佢好招牌嘅鰻魚定係星鰻，哇，超難食，好似薯片咁，仲要條魚冇味嘅。
是可能。跟住呢個火龍果已經係最驚喜我。我本身個火龍果煮熱咗好食，就好似人哋食炸榴蓮嘅心態。嗰時我諗我係頭幾嚿食，所以我都仲覺得都幾好味。秋葵係唔錯，正常發揮嘅，係咯。佢啲青椒都係唔差，跟住冇啦。我真係講唔到有咩好食啊！有嚿魚咯，嗰嚿有昆布嗰嚿魚啊！我懷疑呢塊嘢咧，其實可以當刀去襲擊人，勁難食又刮口。知咩叫刮口啊？即係炸完啲嘢又硬又唔，唉，總之真係好難食啊！食緊條蟹柳啊，冇啊！嗰啲汁同杯麵嗰啲粉沖水嗰啲味係冇乜分別。啱啱講魚最好食就係呢嚿啊！真係有魚味，不過都似魚柳嗰種嘅口感嚟嘅啫。咁魚柳急凍都唔難食，咁好難唔好味嘅。這個這樣嗎？因為我吃完忘記。咁佢都有介紹啦，嗰啲原貝雜錦即係連埋啲洋葱一齊煮啦。咁正常天當煮呢啲係好難炒車㗎嘛，有洋葱都有啲水調下啲香味，好難食。個金菇先黐線，好似食緊啲好劣嘅零食，乾到一滴水都冇。然之後嗰條金菇係一搣咧係脆晒，跟住完全冇味道。已經唔祈求你滴油不沾，即係隔晒油咁啊，或者咩鎖住水分嗰啲好高水平啊，梗唔會啦。你不喜歡呢個？不是，它這樣子是，總之就是印度本來做法就是要別人吃下去，不要感受到它是炸的，但是，對，就你很明顯覺得它是有那個衣，然後你就覺得就是不好。包括這個也是。包括這個也是。對啊，正常來說，它要輕輕的，然後很薄，然後就把那個汁。我係食到咧嬲到唔想再影，同埋冚低咗個電話打大佬。邊個諗啲咁樣嘅煮法？你睇下佢上面整咗好多嗰粒嗰啲波波脆脆冇味，跟住又硬又懶係脆，仲要炸到條魚個尾咧刮個嘴啊，會刮到你嘴腔爛嗰種程度。甜品咧就係牛角黑糖沖成紅薯嗰個味道，但係冇咁好味，普通啲咯。簡單一句，不予置評。希望佢會變啦，如果唔係，唔該你快啲執笠。最近工作好忙，同埋食親啲餐廳都好難食，我都唔知出唔出條片好。呢間餐廳我出條片嘅時候已經得返4.3分，